父母咧最容易跌入一個誤區嘅，就係將仔女咧養得太過聽話啦。通常逼仔女聽話嘅父母咧，大多數都係偏向控制欲比較強嘅。但係我哋做家長嘅可以諗一諗喎，成日諗住要仔女聽話嚟做咩呢？我哋嘅見識就係得咁多啦。仔女聽我哋嘅，又點可能比我哋優秀呢？人點解之所以為人啊？就係因為我哋識諗、識分辨、識質疑。如果仔女驚犯錯，就會唔敢嘗試，唔敢嘗試，佢哋就唔會有創新。創造力就係咁樣失去咗啦。試諗下喺屋企聽父母話嘅仔女啊，出到去都係會聽人哋話噶。做仔女嘅夠膽挑戰自己嘅父母，出到去先至會勇敢去接受挑戰，先至會識得自己用下個腦。有主見嘅仔女咧，根本係唔會隨便咁樣聽話嘅。尤其如果我哋自己嘅日子都唔係過得特別好嗰啲咧，就更加唔使仔女要特別聽我哋嘅說話啦。我哋嘅成就到咗頂噶啦，仔女聽我哋嘅又點能夠超越到我哋呢？父母嘅愛到最後就係要學識放手。咩叫幫仔女成就仔女？就係讓佢大膽去闖，出去向比我哋更加優秀嘅人去學習。就算遇到困難跌低咗，回頭一睇，我哋做父母嘅仲喺原地度等緊佢，但係佢要夠膽飛，要比我哋優秀，唔使聽我哋話嘅。呢啲先至係用緊真正嘅愛咧去培育緊我哋嘅下一代啊！